今日同大家一齊包粽。好啦，呢塊粽葉呢，我哋要2塊嘅，然後將呢2塊呢，就係搭埋一齊，跟住呢，我哋要屈曲成一個好似漏斗嘅形狀，好似個兜兜咁樣。然後我哋會將啲糯米擺喺粽葉裏邊鋪平佢，呢啲就係綠豆邊嚟嘅。跟住呢，我會呢加啲蝦米。你睇呢粒係乜嘢？係啦，就係栗子乾嚟嘅。跟住我哋會加啲花生同埋鹹蛋黃。然後呢，我哋會加啲乾瑤柱仔，淨有啲冬菇。你估之後我會放啲乜嘢啦？冇錯啦，就係五花腩啦。再放多嚿落去先。擺好晒啲餡料之後呢，跟住我會呢鋪返啲綠豆邊落去嘅，鋪平佢，遮住啲餸，然後再冚返層糯米。呢啲糯米其實我加咗少少眉豆落去㗎，等佢更加香，更加好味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睇下呢個粽葉有冇呢漏窿喎？整理好塊粽葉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呢冚返佢。首先下面摺一下先，然後兩邊再冚實佢。喺上面嘅位置呢，摺一下，摺落嚟，小心啲。唔使快嘅，要小心啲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會將啲鹹水草捆實個粽，掹緊呢條鹹水草1下、2下、3下。好啦，然後轉去另一邊1下、2下。哎呀，弊啦，條鹹水草斷咗添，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只要呢打返個棘呢，咁呢唔會鬆脱就可以㗎啦。一個棘打實去，第二個棘又打實去，拉緊佢，噔噔噔噔噔，隻粽就包完啦。我呢個呢就係3角粽嚟嘅。包好隻粽之後，然後呢我會呢煲定啲滾水，將啲粽烚熟去，大約1個鐘頭。咁隻粽呢就可以烚完㗎啦。記住冚蓋就會快啲。你睇下隻粽整好啦，係咪好美味呢？睇見都好想食啊！大家試下啦。祝大家端午節快樂！